啊，好快就到 Part Two 啦。咁啊，喂，見到我哋兩位靚女主持阿 Kathy 同埋 Kerry 攬住啲咩咧？米奇，係啦，就係 Micky 同埋 Milly 啦。咁啊點解咧？其實都開咗估啦。咁喺我哋今次咧係講咩咧？就係71嘅 Part Two 係啦。幾月幾號啊11月19號。11月19號有幾多間71？有921間。921間嘅71全線啊，即係啦，咁就會有我哋呢個新系列嘅介紹。雖然如果好貼近我哋頻道嘅 fans 咧，都知我哋介紹過某啲㗎啦。不過今次亦都有重點啦，就喺我哋中間一陣間咧，聽到某個時間咧，我哋就會介紹㗎啦。咁我哋不如用由細至大介紹啦。最細我見係呢個。Kerry 妹妹，到你可以用30秒介紹呢個係乜嘢嚟㗎啦？呢個係個匙扣嚟嘅。係。咁咧，佢上邊有個 Mickey 嘅扶手環啦，跟住仲有個列車嘅細細嘅列車，係啦，得意意。係啦，我見到有兩個扣㗎喎。係啊，呢個係個攀山扣嚟嘅，都可以咁樣撳開。撳開佢。係啦。第二個扣咧？第二個扣喺呢度。係啦。好似好實用咁喎。係啊。試下先，即係可唔可以當呢個扣住我個即係拉鏈，當一個拉鏈嘅裝飾。哇！咁樣都靚喎。哇！都靚喎，一睇就知我即係鐵路迷啦，咁樣就。同埋米奇。係啦，中意迪士尼。咁其實咧未睇過我哋頻道咧，都可以由我哋嘅 Kathy 係啦講一講呢個設計嘅特色嘅。咁佢係根據咩做咧？有古仔嘅喎。地鐵需要更加係啦。佢唔係普通嘅呢個扶手嚟嘅喎。唔係普通扶手嚟。我哋係搭呢個迪士尼線咧，先會見到佢嘅全。冇錯啦，咁我哋要再示範一次，其實應該係呢個高度嘅。係啦，我通常唔夠高嘅，咁之後就會掹定掹咁掹到啊。冇錯啦，咁啊其實咧，佢係我哋迪士尼線裏邊專有嘅米奇扶手嚟嘅，咁啊同係1比1做翻出嚟，咁啊好重嘅，連個質感咧都非常之相似。非常好賣，其實我手揸依個咧已經係再翻貨嘅版本嚟㗎啦，係啦，咁因為實在太好，但係又咁講喎，齋係喺屋企咁揸住個扶手，咁即係代表咩啊？其實就唔係喺屋企揸扶手嘅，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用途咧。就係譬如我哋嘅浴室啦，裏面啦，我哋有毛巾咧，咁其實就可以掛上去啦。咁我就將呢個咧就黐喺嗰個牆上面啦，咁就可以有一個哇好靚嘅米奇嘅手環，而又可以掛條毛巾上去抹手咁樣啦。會。咦？一拍。仲有一個。咁就1級。咁就可以掛毛巾啦，係啊，其實好快嘅啫，都係幾秒鐘咧就可以。非常實用嘅咁所以我哋有可以掛住喺度先，我哋介紹另一個。咁呢個嘅米奇手環扶嘅毛巾架咧，其實呢個包裝咧就係咁嘅。咁一間71有幾多嚿咧？2個係啦，2個嘅。咁送俾阿媽或者送俾自己都好實用嘅。廚房或者係浴室或者甚至乎好似書櫃，其實有平面嘅地方咧都可以用嘅。之後咧第3個咧就要出動阿 Kathy 嘅手機，係啦，就唔可以露出係咩？噔噔。係一個好適宜嘅米奇老鼠頭啦，咁之後就見到其實就已經掛咗喺個手機嘅上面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手機嘅扶手環嘅一個設計啦，係啦。咁其實佢嘅作用係咩咧？其實最大嘅作用咧就可以擺喺隻手度，呢度掛住，咁就唔會跌啦，點食都唔跌。係啦，呢個亦都係一個迷思嚟嘅。其實當我哋男士望住呢隻嘢咧，我哋一般咧都你夠唔夠手？你隻手肥喎，係插唔入㗎，sorry，就講笑啫，咁都 OK 嘅。係啦，咁啊係要啲空間，記住就係咁啦。嗱，譬如自拍啦，突然間哇風吹我，哇跌落去，即刻有個手環咧就唔使跌落地啦。係啦，咁我都有問過啲朋友仔，究竟點解女士咁中意用呢啲手環嘅咧？因為我哋個袋實在太細到係連個電話都放唔入。咁如果放唔入個電話，而又想做其他點算咧？係。就呢個好緊要。
佢就可以做到其他嘢啦。終於明啦，就係掛住個電話係啦，跟住隻手咧就可以做其他要做嘅嘢咁樣，咁所以佢就好多唔同嘅手環設計咧都係好 Q 嘅。咁我哋呢一隻咧就係軟膠啦，同埋好滑嘅，即係個 material 咧係好舒服嘅，即係保證拆過之後你就知㗎啦，係啦。咁同埋咧理論上佢都有個扣嘅，即係你如果要攞去清潔啊。或者換款式咧，你都可以咁樣好容易拆出嚟啦。咁樣如果出街嘅時候就有需要就摳翻入去就可以啦。咁呢個係幾錢啊？呢個賣緊咁賣緊160。哇，平喎！如果而家大概一嚿水嘅嘢都真係送俾女朋友或者送俾阿媽或者小朋友都可以。係啊，咁都係2件係咪？每個七手衣隻。係啦，都係2件嘅，係啦。好啦，咁啊，跟住我哋要講啲大堆頭啲嘅嘢啦，就係就係呢個啦，個包裝就好大啊！咁其實裏邊咧跟咗2樣嘢嘅，亦都係今次介紹咁多商品當中咧個價錢比較高嘅，咁係應該係171得。都係兩個嘅，係啦。咁香港人最中意去旅行啦，呢個亦都係好實用嘅。咁究竟係乜嘢咧？咁我請阿 Carrie。去係啦，攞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有個道具係啦，有個道具，哇，係啦，冇錯啦，就係呢個道具啦。咁大家睇到咧，佢嘅設計特色咧，就係有一個名牌，我哋叫 luggage tag 嘅，係啦，即係 for 大家咧即係寫低自己嘅電話姓名同埋一個地址。如果個行李篋遺失咗即係你人又飛咗翻嚟香港，個篋喺東京，咁有啲咩解救咧？你有個資訊咧，航空公司就可以好快揾到呢個篋嘅主人即係你啦。咁呢個咧就得意啦，同埋幾襟嘅，佢有個防撞同埋佢軟膠嚟嘅，唔易爛嘅，係啦。咁亦易於清洗啦，仲有。好啦，咁譬如你呢個篋咧，你會見到大則係啦。咁當你見到個篋都唔係個篋咧係有密碼鎖啦。譬如我呢個冇嘅話咧，都唔緊要嘅，因為咧，哇呢度冇錯啦，呢個設計特色由阿 Carrie 講下先。呢個行李帶咧上邊係有個密碼鎖嘅，咁我哋可以防止我哋個篋遺失啦，都可以好靚啦，同埋即係你出去玩，個個都知你係香港嚟嘅。就係香港迪士尼列車咧，先係咁嘅設計嘅。咁啊，拉咗我哋叫迪士尼列車嘅側邊嘅米奇槍嘅車花啦，咁啊好靚啦。咁呢條行李帶咧，其實可以校得好長，即係可以咁樣 wrap 又得，打橫 wrap 又得，咁啊非常之實用嘅。咁一般依個套裝都 fit 去中意去旅行嘅大家啦。咁而家你都知啦，太多人去旅行，咁一攞篋咧就唔知邊個打邊個。咁如果有咗依2樣嘢咧，就可以好清楚、好容易揾到自己嘅篋啦。同埋咧都幾開心嘅，即係將香港嘅特色列車化身成為一個行李帶。咁啊話我來自香港，咁都幾有意義，我都覺得。咁呢個都會常常使用嘅。好啦，今日講到哇口都乾埋，早知斟杯水。係 Abby 你好開心喎！我一口乾你好開心，點解嘅？點解嘅？大家都開心。大家係啦，好啦，咁我哋講下，都係冇啦，我口乾就交俾阿 Kathy 講下啦。咁又係呢個俾你講，俾你講。係啦，大家見到應該暫時咧，呢個就係我哋會其實係啱就一個全新嘅產品啦，就會喺71度喺11月19度上架㗎啦。咁呢個其實最特別咧嘅嘢係咩咧？就係佢係一條迪士尼線啦，同埋其實佢用咗一個全車卡，係啦，同我哋以前就唔同啦。即你見到真係有3門嘅，係一個全車卡嘅一個合金車系列咁樣啦。係啦，另外嗰最靚咧就當然佢係迪士尼線啦，好多米奇老鼠頭咁樣啦。係啦，同埋咧佢咧拎上手咧係合金啊嘛，咁所以咧都會有一個相當嘅重量。係相當嘅重量。係啦，加翻尾先講架車，之後再講個 package。係啊，講埋個車先。好啊。講個車啊，係啦，咁啊其實從我哋喺可能7年前出第一
個鐵路。咁我其實我都特別開咗一個video 咧，係講一講我哋點解我哋點解會縮短由5對門變3對門㗎咁樣嘅一個背後嘅，就嗰個就唔重複啦。不過咧，今次我哋預定呢一卡真車咧就得3隻門嘅啫。咁我哋咧就出全長度嘅車身啦。咁因為咁多年都聽到鐵路迷嘅心聲嘅，係即係話有啲朋友仔其實唔係好中意將架車縮短。咁所以你見到我哋由 KTT 開始到而家呢一架咧，我哋都冇縮短嘅。咁啊，但係咁冇縮短咧，有一個唔好處嘅喎。有咩唔好處咧？阿 Carrie 冇縮短有咩唔好處？係啦，貴咗。聰明，竟然考唔到，真犀利！我哋啲同事係啦，就係貴咗嘅，係有幾貴啊？係咪198蚊。冇錯啦，咁啊大家都知啦，縮短車身嘅關係咧，我哋係賣緊128、138度啦。咁但係而家做咗全車身咧，模具貴咗啦，生產貴咗啦，因為儀引噴油多咗啦，咁係會升價啦。咁同埋最緊要點解個價會係即係升咗1截咧？個重點喺邊咧？除咗長度之外，長咗之後，你話呢架車點解會貴？係啦，係因為佢有迪士尼嘅授權啊。冇錯啦，依個係一個雙授權嘅產品嚟嘅，所以咧大家會見到港鐵嘅授權同埋一個迪士尼嘅授權 label 嘅。咁喺雙授權下冇辦法啦，係啦，即係所以咧佢係比一般嘅列車咧係會貴少少啦。咁但係200蚊有找嘅價位咧，其實大部分嘅車迷咧都唔介意買個全車身嘅合金車推嘅，係啦。咁喂，你頭先講話要介紹個包裝喎。係啦，另外都想再介紹下，其實佢呢個1:120嘅比例啦，都係其實係我哋第一次出嘅一個迪士尼線1:120。咁之前出嘅都係1:87嘅 HO 啦，咁之前應該大家已經見過㗎啦 HO。見到嗰個分別啦，因為其實我哋平時攤兒都係出開一啲1:120嘅比例啦，咁我哋終於都可以出翻一格即係迪士尼線，咁就可以襯翻我哋平時買開我哋嘅 fans 都可以繼續儲埋儲多條線咁樣啦。係啦，咁我哋比較下啦，1:120同埋1:87嘅比例啦。咁除咗話個比例唔同，一定一架大一架細啦。咁個物料咧都有啲唔同嘅，係啦。咁上次阿 Carrie 係答錯嘅，咁今次睇下答唔答得啱先。依家係咩物料啊？依家係塑膠係咪？唔係。係啦，唔係嘅，冇錯。依家咧係合金嘅。係啦，依家先係塑膠。呢架係塑膠。係啦，冇錯冇錯。今晚罰寫1000字，係啦，罰寫1000字，係啦。好啦，除咗係啦個物料有少少唔同啦，咁為咗超級精準同埋行得喐呢個我哋 HO 咧係用塑膠車身嘅，咁而今次120咧係全合金車身，咁所以咧佢根據重量咧係重1截嘅都係。咁第二唔同係乜嘢啊？第二唔同。入邊個內飾。內飾都有啲唔同嘅，咁呢個固然啦，大比例當中咧，即係俾得呢個880蚊咧，但係裏邊咧就還原度係極高㗎啦，咁啊有扶手啊、剩啊嗰啲啦，咁而1:120咧裏邊都冇揸流攤嘅，係會有座位嘅，不過扶手咧就擺唔落啦咁樣啦，係啦，咁大家就注意下。不過咧，因為佢透明嘅關係咧，係睇到裏邊嘅內籠設計係即係都係同真車縮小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比較我哋而家現有呢個咧，就有相當大嘅唔同㗎啦。如果追求仔細嘅朋友仔咧，就應該都買咗㗎啦，所以我都唔呼籲啦，因為都賣晒啦就係啦。咁但係如果追求哇，即係成日可以攞上手玩下，或者係儲開我哋呢個1:120系列咧，都唔使諗啦，咁都可以去今次11月19號可以去71嗰度入手。係幾多隻咧？每個人71？每個人只有2隻。係都係得2隻嘅啫，係啦，冇錯，即係我哋呢個就喺全港嘅71有2隻，每一間係到時11月19號。好啦，咁到尾聲咯喎，都冇乜特別啦。咁我哋今次咧再重申一次啦，我哋71呢個 campaign 咧11月19號咧有2格嘅 item 嘅，咁依次咧係其中一格咧就係迪士尼嘅介紹。咁如果再有正嘢，其實好快啊！我諗好快大家又見到我㗎啦。咁就係買個關子啦，即係總之我哋係一個好大嘅展覽會嚟緊。咁希望大家到時再會見到我同埋
兩位啦，咁啊同大家介紹喺展會嘅一啲新品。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係啊，多謝大家收睇，多謝，拜拜。